喂，兄弟，點搞啊？你晚晚咁樣，凌晨12點泊喺度，啊，泊足成日先嚟攞車，拍咩喺度？點搞先？你拍咩片啊？你唔好理我拍咩片，呢度我係可以拍片嘅地方嚟嘅。點解啊？嚇，你點解泊喺度泊成日啊？唔係我拍啊！唔係你拍，唔係你拍邊度拍啊？唔係你拍？我老豆啊！你老豆？喂，大佬啊！你成家人咁搞法點玩啊？你講啦！啊？喂，家家有求啊，係咪咁講啊？唔好咁自私啊嘛，係咪啊？啊，2CU 9854係咪咁講啊？你日日都係咁點搞啫？啊？喂，其實你撈咩㗎？喂，出去幾個鐘頭翻入嚟，咁可疑嘅你？喂，你係咪毒販嚟啊？其實，喂，使唔使報警啊？啊？啊！屌你老母閪真係！呢架乜車啊？日日夜晚8、9點攞車，凌晨12點鐘就翻嚟，然之後泊足成日，泊到夜晚8、9點再翻嚟攞車，啊！仲要係泊時租嘅，唉，都唔知撈咩嘅真係，都唔知係咪餐車嚟嘅，真係唔屌佢都唔撚得啊！真係。最近有個 Tesla 車主真係忍無可忍，事關佢發現有個南亞司機日日都霸住個充電位，一泊就泊足成20個鐘，搞到其他有需要充電嘅車主完全冇得用。呢個事主觀察咗好耐，發現呢架車嘅車牌係 CU9854，佢成日都係泊時租車位，但就長期唔喐，就算充滿電都唔走，擺明係自私到極。直到有一晚，事主終於見到呢一個南亞司機返嚟攞車，於是即刻拍片質問佢。問個南亞仔點解晚晚都係凌晨12點泊到夜晚8、9點，仲要泊時租車位？你咁樣霸住個充電位，其他人點用啊？點知個南亞仔一開口就卸膊，話架車唔係佢嘅，係佢老豆嘅，所以唔關佢事。事主一聽即刻火都嚟埋，大聲鬧佢話：呢啲充電位係大家共用嘅，唔係你哋獨家嘅，家家有求噶嘛，你咁自私為咩啊？個南亞仔見事主咁兇狠，仲知道晒佢哋嘅行蹤，即刻驚到打電話叫老豆落嚟撐場。事主越諗越覺得唔對路，反問個南亞仔：你哋夜晚揸出去幾個鐘之後成日都唔用車，其實你哋係咪毒品快餐車嚟㗎？如果係，我而家就報警拉晒你哋。但個南亞仔完全唔理你，只係不停催佢老豆快啲落嚟。最後南亞仔成家人都到齊，諗住人多勢眾可以嚇走事主，點知事主一啲都唔驚，繼續狂小班南亞佬，話你哋咁樣霸位，仲要泊足20個鐘，凌晨又死返嚟再泊過，日日玩呢啲賤格嘢，你哋以為呢度係你嘅私家停車場啊？鬧到佢哋全家無地自容，最後先至死死地氣揸走架車。其實呢啲充電位係公家用嘅，人人都有需要。如果個個都咁自私，長期霸住唔走，咁其他車主真係唔使充電啦。今次事主真係忍無可忍先至出聲，希望呢件事可以俾大家一個警示，就係做人唔好咁自私，否則下次可能唔止俾人鬧咁簡單，分分鐘架車俾人裝修。